呢個成語咧就叫做南柯一夢。呢個成語係出自唐代一個小説家李公佐嘅傳奇小説《南柯太守傳》啊，講一個叫淳于憤嘅人，咁發緊夢，發夢飲住酒發夢，就任呢個南柯太守。20年之間享盡榮華富貴，最後發現呢，所有嘢都係假嘅。佢發現自己咧發夢咧就入咗一個叫做大懷安國嘅地方。大懷安國其實只不過係佢屋企下邊大槐樹下邊有個螞蟻洞。咁後人咧就借呢個故事稱呢種夢叫做南柯一夢，就比喻世間上一切嘅榮華富貴只不過一場空歡喜，一場夢幻。淳于係一個複姓嚟嘅，喺三國嘅時候咧都經常見到，而家都仲有嘅，喺山東懷坊一帶。淳于憤係吳國同楚國嘅俠義之士，咁就好鍾意飲酒啊，不拘小節，好多家財，就做過副將。後尾因為咧飲酒之後咧就亂咁講嘢，得罪咗上級，就被罷官。佢屋企咧就住喺廣寧郡東面，屋企南方嗰度咧有一棵大槐樹，枝幹好茂密啊，嗰個樹蔭咧有幾畝咁大嘅。咁如果呢啲咁嘅槐樹咧就幾百年噶啦。有一日淳于憤嘅生日，佢喺個大樹下邊咧大排筵席嚇，同啲朋友飲酒作樂，好開心。咁但係咧飲酒飲飲大咗嚇，飲多咗酒啦。咁啊兩個副客人咧就扶佢啦，翻去客堂嗰度。因為飲得太醉，迷迷糊糊瞓着咗。就彷彿咧睇到兩個着住紫色衫嘅侍者跪喺面前，邀請佢上車。淳于憤就不知不覺之間就落咗床，跟住個侍者去到門口，就有幾個侍從咧就簇擁住佢，就坐喺四匹馬嘅青油車嗰度。架馬車就去到佢屋企後邊嗰個大槐樹後邊個螞蟻洞嗰度。淳于憤就喺度猶豫間，突然間架車就入咗個洞嗰度，豁然開朗。原來個洞入邊咧別有天地嘅，山川草木道路啊乜都有。行咗幾十里，行人稀相，哇好熱鬧啊！過咗冇幾耐，見咗一座城池，朱門重樓，樓上面咧仲寫住咧大懷安國嘅金匾。跟住咧就去咗座大門嗰度，淳于憤就落車啦。哇！見到入邊咧好靚啊，雕梁畫棟啊，十分富麗堂皇。然之後出嚟迎接佢嘅，居然係一個右丞相喎。以前有左丞相、右丞相嚇。右丞相對佢講：哎呀，你不因敝國遠僻，屈駕前來。即係講啊，淳于憤啊，你唔嫌我呢個國家咁遠啊，特登過嚟我呢度。君王願意將個女嫁俾你。淳于憤一聽，即刻跪喺個地下度，不過內心咧就好惶恐啊。跟住就結婚啦，有幾十個仙女喎，奏住人間聽唔到嘅樂曲，清婉動人。然之後咧，就有人咧就揸住個燈籠喺引路，幾十個人彩壁玲瓏，有幾里路咁遠咁長，場面咧十分奢華，好似個皇后貴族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喜慶嘅隊伍咧就入咗呢個嘅修儀宮。淳于憤就同一個叫做金枝公主嘅女子咧就行禮結婚，宴樂嘅好奢華嚇，好似嗰個皇后貴族咁樣。結咗婚之後冇幾耐，個公主咧就請父王咧就委派淳于憤做南柯郡太守。佢赴任嗰日，公主就同埋佢一齊赴任。然之後，國君同埋皇后都出嚟餞行。淳于憤兩夫妻去到南柯郡嘅時候，歡迎嘅儀式真係隆重啊！
官員僧侶百姓萬人空巷，禮樂齊鳴。見到樓上寫住南柯郡城，哇！真係好有氣派。做咗呢個官之後，淳于墳呢就勤政愛民，將南柯郡呢治理得井井有條。幾年入邊風調雨順，五穀豐登。然之後呢，就百姓仲安居樂業啊！將佢嗰啲政績又編咗啲，作咗啲歌謠嚟稱頌。而且唔單止咁喎，仲幫佢建功德碑，立生祠宇。祠堂啊，生祠咧就係一個係對人好尊敬嘅，因為一般人咧都係死咗先係立祠嘅啫。佢係咧生咗仲未死嘅時候咧立祠啊，咁係一個好大嘅榮耀嚟嘅。淳于墳在任20年，政績卓著，好得君王嘅器重，賞賜咗好多食邑，加封爵位。佢一共咧就生咗五男2女。咁咧就男嗰啲咧大咗之後咧都做咗官，女嗰啲咧都嫁咗俾啲皇后名門好顯赫。點知咧當時有個叫做檀羅國嘅國家，突然間發兵攻打南柯郡。大懷安國嘅國君就即刻命令淳于墳迎戰啦，仲派咗將軍周弁率兵3萬喺瑤台城嗰度咧就同敵軍打仗啦。點知周弁呢就剛愎自用，打輸咗仗，最後咧就單騎翻嚟。剛愎自用嘅意思即係話咧輕敵啦嚇，即係以為自己叻唔切啦。淳于墳就將周弁呢就囚禁起嚟，向國君請罪。不過好彩過咗冇幾耐咧，敵軍都退咗兵啦。點知好不幸嘅係呢個時候公主咧就有一場大病，過咗10日咧就過咗身啦。淳于墳呢受到呢一個咁嘅打擊，好傷心啦，就辭咗個太守職務，將個靈柩咧就扶翻去京城。喺臨行嘅時候咧，就當地啲百姓就攔住車道，喊住唔肯俾佢走下，因為覺得佢太好啦。淳于墳翻到京城之後咧，好多豪門貴族同佢來往喎。逢親嗰啲朝代咧，就帝王最罩忌呢啲嘢噶啦，因為佢驚你哋起佢飛腳啊嘛，所以就有啲猜忌佢啦，就咧奪走咗佢嘅侍衛武裝，唔俾佢出外郊遊。咁淳于墳自然就唔係咁開心啦，鬱鬱不樂。國君知道咗之後咧，就同佢講啦：卿呢就係國君對大臣呢一種禮貌嘅稱呼啦。卿你已經呢離家多時，不如你翻鄉下度探翻你哋啲親族啦，啲孫呢，即係話佢啲仔女就留喺呢度啦，就不必牽掛。淳于墳就話：呢度就係我屋企啊，仲去咁遠做咩？國君先提醒佢：卿本人家，家不在此啊！卿本人間，佢先知道，哎呀，係喎。一番話講到淳于墳呢，糊裡糊塗、昏昏暗暗，咁記住呢啲話，就流住眼淚就翻鄉下啦。國君呢個時候就又係派咗2個紫衫嘅使者嚟送佢喎，但係今次咧就唔係坐啲好靚嘅車啦，唔係坐啲幾匹馬嗰啲高樓大車啦，而係俾一架好簡陋嘅車佢，跟住左右嘅侍從都冇喎。淳于墳梗係好似好唔開心啦，一場富貴點解冇晒嘅？行咗幾里路，經過嘅都係當時嘅道路山川，但係當年嘅嗰啲盛況已經全部唔見咗啦。佢又同啲使者傾偈啦，點知啲使者呢就唔理佢喎，搞到佢嘅心裏邊更加唔舒服啦。過咗一陣，架車又出咗個螞蟻洞口啦。哎呀，好熟悉喎，鄉間嗰啲各種嘅景象，不禁潸然淚下。呢個時候，啲紫衣使者就引佢落車啦。佢翻屋企門口，行上個樓級嗰度，佢突然間見到自己個身體咧瞓喺東走廊嗰度，不禁嚇咗一跳。
唔敢行上前面喎。淳于憤就俾兩個侍者大聲叫醒，一企身見到屋企咧有啲僕人喺度打掃緊間個屋苑，兩個客人喺旁邊嗰度洗緊腳，夕陽嗰啲餘暉啊，仲留喺個牆上邊。夢中嘅經歷咧，好似啱啱過咗一世咁樣。淳于憤就將自己夢中嘅經歷咧，就話俾兩個客人聽，大家都感到好驚奇啦，就一齊去嗰個槐樹嗰度睇。哎呀，果然係個槐樹旁邊有個好大嘅螞蟻洞喎。後尾咧，大家就將呢個故仔啊，就將佢改成係南柯一夢，比如咧浮生若夢，虛幻無常啊。富貴亦都好多時咧，就講一啲人咧好有富貴，但係咧最後富貴一場空夢，乜都得唔到㗎嘛。